嗨，各位朋友，大家好。因為上一集咧就講翻呢個種牙三大風險啦，真係冇諗到咧，大家其實種牙更多關注係乜嘢？就如何避開風險。好啦，咁其實咧，片中講翻一個真實案例咧，就係講黃生嘅。其實當時咧，阿黃生過嚟都應承咗佢可以同我哋一齊分享下佢當時成個過程係點樣。好啊，我就將呢部片日周圍同我採訪嘅過程咧展開嚟咧，俾大家分享一下。睇睇當時黃生究竟係點樣嘅，對成個過程嘅感受係如何啦。好，我哋繼續睇。嗱，黃生，今次咁大鑊搞到，你咁樣啊？而家睇到片咧，其實咧就個釘反而就問題唔係好大嘅。應該係喺大概24年幫你整咗個3粒啊嘛。係啊。24年，而家兩年啦。咁呢啲排門牙咧，而家下你咁樣狀況啦。種牙其實就冇咩問題嘅。而家睇到成個幾個釘，你講個大出血咧係乜嘢回事咧？就完全就安全嘅問題。醫生咧同你整嗰時候咧，將成個條脷帶，脷帶嘅血管同你整，即係脷底有兩個石底動脈，整穿咗，整衰咗之後咧，成個口腔底就作水腫，透唔到氣，跟住出血就知唔到，係咪咁樣？係啊係啊。跟住咧你就唯有嗰個醫療機構將你送到醫院啦。係上去急救啦，係咪？急救咧就話我哋叫做，你睇而家呢個氣道，呢個氣道呢個同你通咗話咧，就係因為佢當時成個氣道咧，成個口腔前門充滿咗血腫，充滿咗血腫之後咧，佢會先去造成咗你個成個呼吸唔到，唯有將呢個地方叫做氣管呢個地方同你重新穿開嚟。所以呢個我哋叫做種牙最大嘅風險就俾你做唔到啦，係嘛？嗰條脷底嗰兩個動脈一整衰，即係佢轉嗰時候就轉到個動脈嗰度，跟住咧食底下嘅血管破裂，造成咗呢個咁大嘅動作嚟㗎。佢呢個最大風險，水腫加流血不止咁樣嗰啲喎。呢就係呢個完全就係因為係呢個醫生對個口腔解剖位置唔熟悉，先會造成咁大嘅動作嚟。我哋種牙咧其實有幾個風險嘅。通常人哋講翻啦，我鼻竇穿咗，其實呢度好少事情啫。就算係神經管穿咗，都唔係好大問題。最驚咗就頭先，你而家就俾你種親㗎啦。即係種牙中最大嘅風險就係石動脈破裂，破裂咗之後咧，成個口腔底下咧全部充滿咗血管，止血唔到。跟住你呼吸不暢，所以佢就送得比較及時咯。唔係就而家就係其實咧就唔好單止係睇種牙好似好簡單咁樣嘅，其實好多時咧喺你度種牙好簡單。唔係你睇醫生係好簡單，喺你度種牙種個3粒牙好簡單。你以為好簡單。你睇醫生就種牙時係好簡單，因為我肯定唔好同你講翻你有好大風險，好大風險。所以我咪嚟翻呢度咯。你咁簡單。因為好多人認為咧就種牙真係一個好細嘅事情，因為醫生同你種牙過程中佢需要好大量嘅知識，口腔解剖知識。我而家睇到咧，而家其他就睇唔到乜嘢，但係成個過程就好痛苦咯。住咗幾多日啊？住咗5日醫院。5日醫院啊，嗬。1日 ICU 24小時喺入邊。就係冇諗到會咁大風險㗎，係嘛？係咯。咁得啦。睇你片都冇講醫人。你咁會嚇死人㗎，咁樣講嚇死人，你淨係講神經管同埋鼻竇，同鼻竇會穿咗。我成日都睇你啲片。其實但係呢樣你冇講喎。我好似講咗一個石神經同埋石底動脈呢兩件，比較罕見嘅，就冇講到咁詳細。呢個就即係你如果講得太過詳細，又嚇親人。咁又唔係咁講。其實呢個咧就係等於係我哋咧就對於新手醫生同埋老手醫生嚟講，對於避開風險嘅最大經驗喺邊度咯？當我哋個轉入去之後咧，嗰個落空感有幾強咧？其實我哋心中有數㗎啦，係好冇繼續入去。但係嗰啲新手就唔係咁喎，猛咁去轉，就唔知深定淺，就係呢個最大風險就嚟自呢度。所以我千祈唔好諗住
有啲嘢係平，但係真係俾個新手試手嘅，咁啊對自己身體就冇保障咯。唔係平與貴嘅問題先，依家哇經過今次之後，哇咁恐怖啊！咁啊，我覺得你真係有即係大家係將你個經驗分享下，大家注意下咯，要避開呢個風險啦，係咪？我都咁多香港嘅香港朋友過嚟睇藝嘅時候咧，真係要注意一下啦。係要注意。同埋咧，講真啦，假使俾呢個 case 俾我設計，我絕對唔需要叫你搞到咁多釘落去啦。你落多2個釘係夠㗎啦，2個釘加埋之前我同你中2個釘4個釘係完全夠㗎，唔需要加多4個釘嘅。所以有時往往你好似1個釘平咗咁樣，但係咧人哋俾個方案你，個俾嗰度就叫你使多啲錢，其實價錢差唔多㗎，係咪咁講？雖然話好似我一隻釘貴咗人哋。但係咧，我就老老實實，我喺你度就好最簡單啦。依家全部加埋有7口釘喺度，係就冇必要咯。咁最簡單啦，6粒釘就12隻牙。其實我依家又已經多咗1粒啦，多咗1粒，同埋咧仲有一隻自己好牙齒又留低嗰度，又唔三唔四，係咪？係咯。所以呢個咧就係有時咧同客人傾嘅時候咧。你唔好認為咧嗰個佢當時嗰啲機構報啲價格俾你，就話好似我一隻釘平咗啊！我反正我最多種多幾隻入去，其實真係唔係咁㗎。有時1個釘可以解決到個問題，你千祈唔好諗住我要扣2個釘或者3個釘可以解決啊嘛。即係我就一路嘅主張就係可以簡單嘅就簡單處理，但係我哋點樣收費就點樣收費，係咪？所以阿黃生，你而家經歷過呢個過程，咪就係等於係知道我仲夠驚。我嚟呢度揾你啊！唔係，我哋都係自己當個朋友咁樣嘛，係嘛？你講嗰啲嘢咧，做嗰啲嘢，你都係講乜嘢做乜嘢？醫生嘅應該係要做嗰個角度嗰樣嘢。係即係出去接觸過咧，有啲就真係爭少少。係啊，都唔知佢係點解要。嗰度我都係諗緊，啲釘點解多咗嘅？所以咧就係有時唔係啊，其實你唔係4粒啦，呢度3粒都得啦，係咪先？呢度2粒都夠啦，加多2粒夠噶啦，因為你係一邊啊嘛，同埋咧你上邊咧就係未喐到大牙，喐到大牙上去咧之後咧就大牙嗰個度。其實我覺得你當時唔需要咁多，點解一下子整到咁多？門牙嗰幾隻仲可以㗎？唔係啊，唔得啊，發曬炎。發曬炎啊嚇！我醫好咗甲狀腺啦，睇咗醫生抽好血，先係去整啦。 OK 啦，嗰陣好似肥咗啲喎，肥咗好多，好開胃添，戒咗煙咗酒啊嗰啲全部都。但係嗰時你揾我整嗰時仲抽好多煙啊！我記得煙冇抽，都冇抽啦，冇抽，啱啱戒咗1年度。哦，OK 啦，咁就後尾以後睇個釘生好之後，我幫你執埋手尾咯。